佢有 SPF 40，一碌一支一支嘅嘢係咁樣放噶啦，咁樣放佢係閂唔到，但係咁樣放啦，所以容易睇。呢個係 Tarte 嘅 concealer， 呢啲黑啲嘅地方我就會放一啲咯。眉毛呢個係 Goof Proof by Benefit，Goof Proof， 我中意呢個因為佢個顏色夠淺啦。呢個係 3.5。我唔中意睇黑，因為我呢度面 face 長，所以你 focus 呢度就唔好啦。我會因為我個眼比較開，所以我會咁樣 from nostril 咁樣畫到一個所以我計劃喺呢度要開始啦，同埋呢度。OK， 所以我中意嗰個眉比較 define。喺呢度，所以我會抽我嘅 Anastasia Beverly Hills Brow Wiz。所以呢個咧係咁細隻噶，好幼啊，好撚幼啊。所以我呢個 triangle 咁樣，同埋我唔愛 arch 啦，我夠啦，我 arch 仲係跟住。如果你覺得嗱喳咧，你就咁樣掃下去啦，亦都唔愛太長啦，因為會整到你咁樣 drop 落去。跟住我平時咧 ，OK， 我做我個嘴唇、唇膏、eyeshadow、blush whatever。呢個係我日日用嘅，呢個係唔知啦，一堆嘢啦，所以我就係要清理下。呢個係 Spice MAC 嘅 lip liner， 呢個係 Fenty Beauty Fantasy， 放一啲啦。有時呢度我都中意放少少。呢個就係 Nearly Berry 咁樣，好似放咗太多喎，唔緊要啦。